打緊黃沙啫嘛，佢一快個頭佢就爆開，爆得太勁又唔好睇。而家開始好睇啦，三火，但係要反快啲。師傅面紅啊！影嘅師傅面紅啊！馬嘅影出好靚仔嘅。我擔呢啲你就講嘅，有兩隻砍埋，有兩砍埋，我個張腿同我有嗰個沙翁，我個張腿有嗰個沙翁。哇！那个莲蓉西米麵，你裝一碗嗰個雲吞先。多謝多謝。啊，想咩仔？甜品咧，甜甜蜜蜜。第一次睇住種沙翁，然之後熱辣辣煮出嚟。